Hello，大家好，咁就快講一下上星期5月29號自己嘅操作啦，因為當日自己就放假嘅，咁就晏晝夜晚都有嘢做啦，咁就希望可以喺亞盤嘅時候就完成咗當日嘅嘢。咁當日早咗少少起身啦，咁樣就大概9點鐘、9點零呢啲位啦，咁就睇個市場。咁你睇個市場之前呢，你都要知上一日做咗啲咩㗎嘛。咁其實都幾明顯地，咁就呢度做咗一腳啦，第二腳啦。如果我哋喺大 time frame 嗰度睇一個，我哋可以叫做2B，然後一段完整嘅上升動能，由8點鐘一路噴到去12點。呢個係我哋好清晰，我哋就咁直觀上我哋會望到嘅嘢嚟嘅。好，咁出現咗呢一段之後呢，我哋會留意嘅位大概就係一係我自己就會睇翻呢一啲底部啦，我會睇翻呢啲底部啦，一個淺回調啦，佢會唔會做？如果佢唔係做一個淺回調嘅，我就會留意呢一啲位置停動嘅向上，睇下當時細 time frame 會唔會有啲咩結構俾我哋可以去順住去操作啊，咁樣嗰啲嘢。好，咁有大概呢個概念嘅時候呢，我自己就去咗即時嗰度睇啦。OK， 跟住即時呢，自己就會見到一樣嘢。首先，價格係不斷地延續地向上啦。我哋見到第一段啦，弱回調啦，再升啦，震盪啦，最後再向上噴啦。咁我自己就會睇嘅係呢一段啊，停動再向上嘅嘢係佢暫時最後嘅上升波段啦。咁如果你係要向下嘅，咁起碼下跌都要向下突破咗先，即係佢呢一度好似出咗一個洗嘅動作，係咪？咁如果呢個洗嘅動作係要成立嘅話，呢一度都係應該有一段大力啲嘅下跌段，之後我哋先會咁樣睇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繼續啦。我哋之後見到嘅係，原來呢一啲下跌係好弱嘅啫噃，呢啲下跌都係細細粒咁樣嘅震盪地向下，然後9點正嘅時候呢，出咗一支向上嘅巴，一支完整嘅大陽燭咁樣啦。咁呢一個都係自己當時參考嘅嘢嚟嘅。咁之後自己就等，呢一段9點鐘嘅收巴發生咗咩事啊？我哋用小時圖去睇，發現呢一個收巴，佢又唔算好靚，因為佢有一個幾大嘅抽針出咗嚟，佢有一個幾大嘅抽針出咗嚟。咁當時自己就喺度諗，佢會唔會係擴散呢？佢會唔會係做緊一啲high 一 high，跟住又整個 low 一 low 啊咁樣？會唔會做緊一個擴散出咗嚟咁樣？咁就冇乜點諗啊，冇乜諗法啊。跟住之後自己就再睇一睇，其實可能自己係有一啲心急嘅，因為就覺得晏晝嗰啲位又冇乜時間，你可以專心地去睇，咁不如就做一做啦咁樣。咁可能係呢一個呢，咁自己呢，就最後都係剔咗嘅。咁點解會剔呢？我最主要會諗嘅就係清 liquidity 嘅動作啦。呢度一下清咗啦，等陣啦，清咗喺7點零鐘呢啲位，將前面嘅底部清咗一次，然後佢呢一個9點鐘向上嘅，佢都係清咗 internal 嘅 liquidity， 跟住佢成嚿嘢都係順緊個勢啦，而且呢一度你會見到係一嚿橫行嘅震盪，先震盪跟住向上突破。所以最後我自己決定嘅就係用5分鐘圖去做翻個切入，就係5分鐘呢一啲拎嘅位就係最後回測嘅位置，其實都係有少少第二腳嘅概念啦，咁樣嗰啲，咁就你可以守嘅，你進取嘅，你守呢個，但係我就唔啦，我就拎佢2B 嘅位置啦，叫做清咗前面 liquidity 向上嘅位置啦。見到佢配合咗 OTE， 咁我就直接喺呢一度入咗。佢最後一下洗多一下，跟住向上。前頂位我直接食㗎啦，因為我唔想太多嘅留戀啦，淨係想即時地打一個波段。咁因為佢的確係好有可能再行翻擴散啦，再清咗底部呢一啲位，去翻一啲可能偏向
大 time frame 重要嘅位置，之後再睇下佢會點樣操作啦，做翻個 low 一 low，再出翻個 high high 都得，所以自己就冇過多留戀啦，就係直接就食咗，直接就剔咗啦。咁剔完之後呢，其實當日自己已經冇睇㗎啦。咁你話哇之後飛到咁上，自己咪拎少咗好多波幅咯咁樣。咁其實呢啲都係自己選擇嚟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你自己一開始唔想咁多牽掛，唔想睇住個市，想專心放呢一日假嘅，咁你就唔好理之後市場究竟發生咗咩事啦。你冇得咁樣得一又想二，又希望咁樣，跟住又希望另一樣嘢又俾你咁，呢個係唔現實嘅。同埋講真，即係最緊要都係要感恩啫嘛。你拎咗呢個嘅，你拎咗你即使要做嘅嘢嘅，咁其實都足夠啦。你之後再俾多你嘅，你咪做多一 trade 咁，跟住你對你長線嘅 trading career 唔會話太有乜嘢影響，因為如果你咁執着，你覺得哇呢度我呢啲回測位又可以打嘅，呢啲回測位又打嘅，呢啲回測位又可以打嘅，咁其實係你事後你睇翻，你覺得你可以啫嘛，但係你唔會知你當時即時啊，你嘅狀態啊，你睇市場啊，係咪真係可以俾你做到呢一啲 trade 嘅？所以好多時候過咗去嘅，你可以睇翻。你可以睇翻當時點樣切入市場啊，市場喺邊啲時間嗰度行啊，咁呢一啲嘢我覺得係幾好嘅。但係你唔需要去後悔，又或者你唔需要懊惱點解自己嗰時冇 take 到呢一個 action 啊嗰啲，呢啲都係有啲無稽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好，咁跟住你話跟住之後，而家自己繼續睇啦。咁市場究竟做咗啲咩呢？紅線呢度係成嚿橫行嘅中軸 area。但係唔代表佢呢一度會有任何嘅下跌嘅，唔代表佢會有任何下跌。因為如果價格下面咁樣爆上嚟，佢想向上嘅，佢會清嘅，始終都係上方嘅 liquidity。呢度始終都係佢嘅目標嘅位置，又或者買升嘅人啦，佢會上 target 嘅位置啦。咁都好合理地，最後係清咗 liquidity，然後收翻落嚟咁樣。跟住我哋就要諗啦，邊個位究竟先係我哋可以好 firm地向上做呢？咁其實都係得10.5呢個位啦，我自己覺得呢度10.5呢個位置，佢係同前面嘅呢一啲啦，都係有一啲共鳴嘅。呢度頂住踩，做咗橫行向下冇破到任何慣性，你冇得做跌嘅，停，再向上收復，回踩10.5啊，靚時間啊！最後泵一段，最後再衝一段，直接打到去 liquidity 嘅位置。咁我覺得如果你話真係有機會剔嘅，可能你會做到呢一個咁樣啦，類似一個咁樣嘅交易。唔知嘅，手底都得，你唔會清楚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咁當日嘅交易就完結啦。Thank you，多謝大家。